Hello，今日我哋就會繼續玩 Pokemon Legends ZA。咁我哋而家就見到棱鏡塔已經出現咗異常狀態啦。咁喺呢件事裏面呢 A set 咧就需要一啲好似我哋咁犀利嘅超進化行家去解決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去個塔嘅前面度集合啊。而家我哋就要了解下呢一度嘅情況啦。簡單啲嚟講，棱鏡塔釋放嘅超級能正在持續增加。如果以呢個速度釋放落去嘅話，城市呢就會充滿住失控嘅超進化。哇！咁又嚟過，一次過咁多隻失控超進化小精靈真係好難處理嘅喎。要去控制塔嗰度。正因為責任重大，身為隊長嘅我，其實大家都有呢個責任㗎。
冰牙怪，哇！每一隻都好似好犀利咁喎，哇！尖嘅攻擊，哇！仲要擋埋大字燒。跟住快，好喎！係咁，就同花葉帝一齊去靈鏡塔嘅駕駛室裏面嘅就係我啦。但係好似好唔公平喎，其實我覺得真係我贏咗，咁如果一個人真係得我自己處理呢件事，咁我可能都真係唔夠嘅喎。即係裏面有咩事有咩人，我驚我自己一個又唔夠實力打，所以其實都希望可以即係大家一齊去處理就好啦。因為我想保護麥亞雷市嘅每一個人同埋小精靈，而且我仲有啲事情係想揾我幫手。乜原來我哋係基格爾德認同嘅訓練家。如果萬一有咩事，就請我同埋基格爾德一齊守護呢個城市。麥亞雷市有我喺度揾緊嘅人，亦都有喺即係一樣都係有一啲生活喺嗰度，即係嗰個人身邊嘅小精靈。所以我希望可以同花葉帝一齊保護呢度嘅生活。即係唔理係邊個贏輸，其實都已經計劃咗㗎啦。A7 打嚟啊！好唔好意思喺重要嘅時刻冇得同我哋一齊。活咗生活嘅呢3000年，而家我似乎周身都係毛病。守護呢個城市係 A7 嘅心願。吓？咁可能 A7 會死啦。哇！嗰粒咪係花葉帝進化石？
大氣花瓣啊！哇，螺旋槳嚟㗎！哇，可以帶一個人上去嘅喎。呢一度就係座塔嘅駕駛室啦。哇，喺度直播。全部光冇晒嘅，跟住呢？哇！哇！嗰啲樹藤，即係 XYZ 一樣咯。哇！究竟發生咗咩事呢？乜唔係已經成功控制到啦？座塔嘅好多地方都生咗好多好似花葉帝嘅永恆之花嗰一款嘅花，咁真係完全失控啦！我要向公司嘅員工講之後要俾嘅指示。係啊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落去屋頂嘅下面睇下實體嘅情況啊。塔上面見到嘅景色真係太好啦！喺呢一度可以好清楚咁樣見到麥亞雷市其實係有幾廣闊。呢一度有好多小精靈同人，大家都自由自在咁樣生活，真係太好啦！我哋超 set 隊一定要好好保護呢一個城市。哇！咁危險你都喺度做直播啊？應該冇事嘅，因為超級花葉帝喺度保護緊我。
嗰度嘅大屋頂有基格爾德㗎，話唔定佢可能又有啲嘢要同我哋講喎，就靠實我同佢。哇！野生嘅超進化小精靈，唔係失控影響，座塔失控，而令到啲超進化小精靈又失控啊！哇！唯有真係要打啦！哇！好耐喎！避開咗。哇！情況真係越嚟越唔樂觀啊！咩事啊？要喺失控嘅塔度救返花葉帝佢哋，要真係諗下辦法。嗱，就算基格爾德喺嗰度，要去揾佢都真係有啲難啊！周圍都已經俾棟大廈嘅碎片同埋嗰啲根攔住咗，屋頂得㗎，但如果我自己一個啊，真係太勉強㗎喎。如果3個人呢？係啦，我哋嘅勁敵都嚟幫我哋啊！正義社都會嚟，哇！我哋已經收到通知，同埋會將 Keystone 交俾所有高級嘅訓練家。可能係考驗緊我。
哇！重要嘅事就係要保障我哋行嘅路線。如果只係咁嘅話，大家分工合作，咁就啱㗎啦。係啊。就喺呢一條路，每一個小組要去到指定嘅地方，阻止失控嘅超進化。我真係一面同大家會合，一面呢就向基格爾德個方向行就得㗎啦。分散高級嘅訓練家，啱啱都可以分散到城市嘅5個地區。有建議？要相信弗拉達里？唔係喎 ，F 先生啊，因為 F 先生同閃焰團嘅弗拉達里係有唔同嘅諗法嘅，佢呢就冇諗住要奪取生命。嚟到啦！
下條路點先。哇！塞住咗，同埋下面係河嚟嘅。要將座塔嘅牆推落嚟，咁就可以做到一條橋啦。哇！而家真係整咗一條橋啦。哇！好在兩隻啫。避咗。跟住我哋就要行上面嗰一棟嘢，然後就入到塔啦。係城市嘅設施有損毀，我哋可以補翻嘅。
但係我哋咁多個，如果死咗就冇得補噶啦。好啦，咁時間都差唔多，咁而家作戰呢，就一直都好成功啦。咁所有障礙我哋都已經一直克服晒啦。即係雖然未話100%可以克服到晒，但係而家我哋可以處理嘅呢，就已經處理晒先。咁我哋之後呢，我哋都要一路繼續行，去一路處理嗰啲失控嘅超進化，同埋要聽基格爾德嘅指示去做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玩到呢度先啦。中意嘅話就記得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要分享俾朋友啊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